咁我哋又嚟到康城驗樓啦。咁啊，康城其實而家搞緊咧12期，咁啊其實12期咧佢有分12A、12B 同埋12C 期嘅。咁啊而家我哋驗收嘅就係12A 期啦。咁啊12B 同埋 C 咧，其實都仲未交樓，仲喺度執收緊嘅。咁啊，你會見到我哋身後其實都仲有吊船喺度做緊嘢。咁啊，所以呢啲位置咧，外牆咧都係仲未做晒。咁啊，今日嘅重點咧就係我哋會分析兩個單位啦。究竟一個屋苑入面會唔會有高同低分嘅分別咧？咁啊，同埋我哋會睇下究竟特色單位同埋平層單位嘅分數咧，係咪會爭得比較遠啦？咁啊，我哋去望下12A 期嘅質素啦。咁我哋嚟到房間嘅位置啦。咁啊，其實我哋啱啱一開完窗之後，再閂窗嘅時候咧，其實呢隻鉸咧係已經係好響。咁我哋而家示範下啦。一閂到呢個位置，咁啊明顯聽到有刮嘅聲。咁啊應該係佢刮到上面有個緊貼扣。咁啊而家要再調一調去啦。咁啊呢啲位置，咁啊一定要佢哋落吊船咧，再去維修翻，或者可能要拆一拆呢個扣，再維修啦。咁啊啱啱咧，我哋想試極個洗衣機咧，個洗衣機咧都入唔到水。咁啊，其實個洗衣機個入水掣咧就收埋咗喺個櫥櫃底嘅入面。咁啊，冇理由業主想試個洗衣機，發展商咧係冇開過個水俾業主去用。咁啊，而家冇理由叫業主自己捐入去。咁啊，等我嚟幫業主開啦。咁啊，你會見到打開個櫃入面，其實呢度首先有個垃圾桶阻鬼住晒啦。咁啊，要拆咗呢個垃圾桶，我哋先可以捐到入去，開到個水掣。咁啊，真係考我腰力啦！咁啊，首先拆咗呢個垃圾桶先，咁啊，成個拆咗出嚟先，咁啊，跟住就要捐入去，跟住咧，咁你就隻手啱啱好掂得到個水掣，之後咧，你又打開佢，咁啊，聽到有一下嘅聲咧，就開到個水掣啦。唉，冇理由咁辛苦叫個業主做嘅，咁啊等我自己做佢啦。咁啊用得到啦，終於有水聲。咁啊呢個屋苑咧最多咧垃圾咧就喺個櫥櫃底，咁我哋望下先。咁啊最緊要望下呢度有冇垃圾。咁啊之前咧我哋就喺入面咧見過啲比較驚嚇嘅嘢啦。咁啊又有老鼠屎啊，又有垃圾。咁啊望下呢度有冇先。咁啊呢度呢個單位咧都係比較乾淨嘅，咁啊冇垃圾少少。少少膠紙呢啲實有少少噶啦，清一清佢啦呢啲。呢個單位嘅清潔咧就好過之前嗰啲，咁啊值得一讚。咁我哋嚟到露台嘅位置啦，其實發現咧入面單位入面嘅清潔咧係做得幾好，咁但係嚟到露台呢啲位置咧，其實個清潔咧就做得爭咗少少啦。你會見到我哋望落去冷氣機台底咧，其實係非常之多嘅沙灘石喺度。咁啊，我哋陣間一倒水嘅時候，最驚咧呢啲沙石咧撞咗落去個渠口，就有機會塞渠啦。咁所以呢啲位置有沙石嘅，一定要通知翻發展商去清翻你去。或者有時我哋攞個桶水倒一倒去，跟住揾隻手阻一阻住嗰個渠口，咁啊掃翻走啲垃圾咧就會好啲，費事啲沙石咧撞咗落去個渠口咧，咁啊有機會導致咧個去水渠塞就麻煩啦。咁啊而家我哋就嚟試下倒一倒桶水，清一清翻啲垃圾出嚟啦。咁啊倒一倒啲水先，咁啊睇下撞唔撞到出嚟先。你見一撞完出嚟之後咧，已經有啲石屎咧撞緊出嚟。咁啊，建議咧業主收到個單位之後咧，其實都要倒一倒桶水，清一清呢啲垃圾啦。或者叫發展商咧開咗呢個冷氣欄，自己清一清啲垃圾就會好啲，好過業主咧咁辛苦倒完一個唔該唔記得縮腳嘅話，就會踩濕晒成隻腳啦。呢啲因為屬於外牆咧，我哋就唔計分嘅。咁但係最驚咧，如果你話係塞咗渠咧，就會扣分啦。咁啊，我哋入到嚟廁所咧，其實呢個單位咧都有兩個比較致命嘅地方啦。咁啊，第一個就係座廁咧，佢係唔識停水。咁我哋一開個水掣嘅時候，佢呢度會係咁水長流。咁啊，應該咧係佢個波掣咧有少少問題啦。咁啊，或者有時呢啲掣咧卡唔準，咁啊有少少問題。咁啊，要再執一執佢成個座廁啦。
咁啊，除咗呢個比較座廁係沖水咧係有問題之外咧，其實呢個屋苑咧要最特別留意咧就係個座廁背會唔會有垃圾啊？咁我哋攞塊大嘅鏡嚟去睇一睇佢背脊有冇垃圾。咁啊，座廁講完啦喎，咁我哋講下個窗門啦。咁我哋到廁所窗呢個位置啦，咁啊，你會見到我哋攝咗呢個紙仔喺度，咁啊，其實擺隻手喺呢度咧，已經好明顯咧係 feel 到有漏風，咁啊漏得風就漏得水，咁啊呢啲記準要咧試翻清楚同埋鎖翻貼啲啦。咁啊，其實如果你話係試漏風咧，我哋多數係點樣試咧？就係擺隻手喺呢度摸一摸佢。咁啊，有時如果你話業主唔識睇嘅話，我哋會建議業主貼一張膠紙擺住喺度。咁啊，你會見到而家我哋一開個抽油煙機，好明顯咧，你會見到呢張紙巾咧係飛下飛下。明顯咧，啲風喺沿住個窗個格位咁樣入翻嚟，咁啊，如果你話打大風呢啲位置咧，就會慢慢入到水啦。咁啊，你話好彩嘅呢個係喺個廁所位，咁啊，廁所平時都會比較濕啲，又唔太驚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係喺房間嗰啲位置，你哋擺晒床褥啊，擺晒家私喺嗰啲位置咧，一漏風咧就會好麻煩。咁啊，所以呢啲位置一定要叫翻發展商鎖翻貼去。咁啊，呢啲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咁啊，打開個窗，咁啊，你會見到呢度有一個鎖扣，咁啊，輕輕調一調翻好佢，鎖翻貼去，咁啊，已經可以解決咗成個嘅問題啦。咁啊，其實整嘅話幾分鐘已經可以調翻好佢。咁但係如果唔整嘅話，你個手尾就會好長。咁啊，呢啲咁明顯漏晒風，咁啊一定扣分啦。咁啊，呢個單位驗完啦，咁啊，最後嘅得分咧，其實本身咧係由70幾分，咁啊，經過一輪嘅執收之後咧，其實就會上升到去80幾分。咁啊，你會見到其實執一執就已經可以去到好高分咧。咁其實主要執嘅位置咧，都係啲清潔啊、露台嘅嘢啊，咁啊呢啲再執一執去咧就會好靚啦。主要業主要留意嘅地方咧，就係首先水掣會有壞嘅情況啦。咁啊，第二個窗門係有漏風啦。咁啊，同埋個窗門係有開關響，咁啊呢啲位置咧一定要特別留意啦。咁我哋睇完平層單位，咁我哋陣間咧就會睇下特色單位係點啦。嚟到天台嘅單位啦，咁我哋驗收完啦，咁啊其實發現咧都有幾個特別大嘅問題啦。咁首先我哋去到廁所嘅位置，咁我哋灑水灑咗半個鐘嘅時候，發現個浴屏門咧隔離嘅位置係有滲水嘅跡象，咁啊其實個漏水咧就係比較嚴重嘅。咁我哋灑水灑咗咁耐，咁啊跟住喺個座廁背嘅底部慢慢有水滲出，咁啊呢啲位置咧要特別留意啦。咁啊第二個位置就係個露台嘅清潔啦。咁啊露台個冷氣機底咧，其實會見到好多沙沙石石，有塊紙皮喺度啦。咁啊連埋個欄杆底咧，其實係有生鏽嘅情況。咁啊，再望到佢隔離嘅位置，你會見到咧，成個外牆係未擠晒膠，咁啊，仲有啲發泡膠條喺度 show 出嚟，咁啊，好明顯嘅。咁啊，呢啲明顯即係外牆咧，佢係未完成㗎。咁啊，漏晒擠膠呢啲位置咧，如果冇擠膠，一打大風，啲水沿住嗰啲位置，有機會令到個單位咧係會有滲水。咁所以呢啲位置咧都係要特別留意啦。咁啊，再上到單位嘅天台嗰度啦，牆磚係有好多空心嘅情況，咁啊好多空心咧係未執晒、未做晒，個星盤嘅位置盤邊係完全冇擠到膠，我哋輕輕一潑水上去咧，已經係會漏水落到去個櫃板嗰度噶啦。再望到佢個櫃底嗰個位置，其實你會見到連個底板都未裝，其實係有啲過分咁啊，應該明顯係成個櫃咧係未完成噶。咁啊，再望到去打開個地台去水位，其實我哋會見到咧係有好多嘅垃圾喺入面，咁啊仲有好多煙頭啊、沙沙石石啊，咁啊呢啲其實都會係導致有機會個去水渠咧係會有塞嘅情況。咁啊，再望埋外牆個位置啦，你會見到其實我哋伸手摸出去欄杆外面，其實有啲鋁冚咧，佢哋係未做晒，露台嘅欄杆嘅擠膠咧，全部都係未做。咁啊，呢啲位置咧都係要特別留意啦。咁啊，呢個單位其實驗完啦，咁啊最後嘅得分咧，其實都係70零分。咁啊，呢個屋苑我哋大概咧驗咗30幾個單位啦，咁啊普遍嚟講，其實佢個分數咧都係70至到80零分。主要嘅問題都係呢啲漏水一定要特別留意啦，窗門都係特別要留意嘅地方，同埋好多外牆嘅根本係未做晒、未完成嘅，都係要特別留意啦。今集嚟到呢度啦，咁啊如果再有新嘅樓盤，再同大家分享下，記得要 fact check 啦。